我哋教會有幾多組嘅？啊，犀利，又係你，13。冇咁多。16組，我知。16組。講16組嗰個人講晒嗰16組個名出嚟。兒童組。得啦，唔使時間關係。我知14組。14組原本就啱嘅，不過計我呢張紙咧，其實仲有一組喎。15啊！大家有冇留意咧？死火啦！大家有冇留意？唔係成年組，叫童工組啊！不如我哋咧邀請童工組出嚟。童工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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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童工組。你想組啲咩啊？天才表演啊！咩組啊？我日日都表演㗎咯喎！企出嚟呢度啊！打7歲日日都冇咁齊人啦嘛！大佬，點啊？我企出嚟就已經係一個表演啦！棟篤笑嗱，大家想聽我棟篤笑咧？12月19號咧，大角咀咧就會聽到我棟篤笑講道啦。我而家要。而家要啊！而家嗌外賣俾錢啦。OK。我據聞咧 ，Marco 咧係識得跳芭蕾舞嘅。好，開始。噔噔噔噔噔。冇問題㗎，天鵝湖唔可以一個人跳㗎嘛。做真係肥喎，做真係我啊！你哋識唔識唱一首《天鵝湖》啊？跳啊！邊個要求啊？好，我哋好多謝咧童工組為我哋表演。啊 ，Marco 冇走住 ，Marco 最後咧你就我哋14組啦。表演過後真係非常之，你就睇過晒全部，你覺得邊組最好咧？15組嘛，係咪？14㗎。你嗰組已經攞晒獎嘅。你係咪冠季軍㗎？冠軍得㗎啦。其實咧，大家都咧旗鼓相當。我想俾一組贏嘅，不過你哋一定話我係偏心嘅。如果話俾我組贏嘅，咁咧就幾難嘅啦。其實咧講氣勢，有一兩組咧都好有氣勢嘅。你講話如果係講翻啱翻內容嘅話咧，又好玩嘅話咧，我真係覺得比兒童組嘅非佢莫屬啦，真係。有咩獎㗎？獎咗咯！掌聲係一個獎嚟嘅，最大嘅獎，即係最後係兒童組係嘛？兒童組啦，好，好，不如你再俾掌聲自己啊！即係大家做得其實好好係嘛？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再嚟下一個節目。